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肯將歡笑與夜聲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又唔係唔夠餸，做咩斬咁多料㗎，老公？開心啊嘛！老豆，啤啤佢哋。好，啤啤佢。要飲啊！一齊飲啊！好啊！嗱，斬咁多料翻嚟，係咪升職加薪啊？唔係啊，大豐收啊，提升粉麵品質方案咧，好可能被批准啊！喂，真唔真㗎？嚇！本來咧，因為成本問題，被翁宇俊否決咗。點不知咧，又咁啱得咁巧，佢細佬咧想做個同心麵。同心麵咩嚟㗎？即係啲麵咧可以焗成一個心形咁咯。好得意啊！我調教部機就做咗批高品質嘅同心麵出嚟。富貴妹咧就攞去人哋婚宴嗰度推廣，點不知大受歡迎。今日營業部啊收到好多電話嚟，話要落單啊！喂，如果有單就可以生產㗎咯喎。其實同心麵咧只不過噱頭嚟嘅啫，但有咗呢個包裝咧，啲麵就可以賣貴好多啦。咁就 cover 到咧我提升粉麵品質方案嘅成本。今次咧多得阿妹，做少少嘢啫嘛，都唔係咩功勞。喂，邊個功勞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啦，我哋一家人齊齊心心，一定成功嘅。冇錯啦，一家人齊心，其利斷金。嚟飲杯飲杯。哎呀！今晚唔使廣告咩？你屋企我偷雞食阿黃都得啩？喂，你真係每一次有波睇咧，就好似成班大細路咁啊！仲要係又嘈又粗魯嘅大細路添。阿嫂啊，有啲嘢咧想八卦一下，想問下咧，點解你當年會嫁俾阿哥嘅？做咩無端端問啊？冇啊，咁我哥又粗魯，又火爆，又唔得浪漫，又唔係特別靚仔啊！咁照計你冇理由揀佢㗎，咁除非你特別中意食麵啦。你大佬份人好好仔㗎，又顧家又孝順。咁但係你啊咁靚女，當年實大把人追啦，咁啊佢冇理由吸引到你㗎。哦，我知，佢唔使有啲咩橫手。佢份人咁直啊，識使啲咩橫手啊？我係俾你大佬嘅真誠打動㗎，我就係中意佢夠老實，同埋有責任感。有一年咧，年30萬喎，我同佢咧諗住去睇戲㗎，咁啊買唔到飛，咁啱前面嗰個人啊跌咗張戲飛，咁我係諗住同佢講，喂，執下張戲飛入去睇啦。點知你大佬話唔得，如果執咗人哋嘅嘢唔俾翻人咧，就同搶嘢冇分別。呢啲嘢咧，佢係唔會做嘅。哇！佢真係咁老實，物歸原主啊！係啊，誒，仲有一次啊，佢見到人哋爬人哋個荷包喎，哇，追咗個賊啊，9條街啊，嚇死我啊！睇嚟我呢個妹咧，真係唔係好了解阿哥。係你呢個阿妹冇同你大佬傾偈，所以唔知啫。飲緊咩？我覺得同心麵同埋我哋一樣，都係好事多磨。嗱，你諗下啦，同心麵咁受歡迎啊，你阿哥又唔俾生產，好似我哋兩個咁啊，好地地㗎，咁大家又唔會接受。我哥成日話自己公私分明，但係佢今次唔批同心麵呢個計劃，係因為我冇做到市場調查啊，定係因為你哋幫過我？我真係唔知道。你究竟了唔了解你阿哥㗎？我哥大我10幾年，細個嗰陣時候已經好少一齊玩，到咗我去咗外國讀書，就更加少接觸。好似你老豆同埋我阿爸爭萬昌城嘅招牌爭到反晒面嘅事，當時我仲細個。
佢同我家姐嘅感受一定深過我好多。我老豆同你阿爸當事人，佢哋放唔低我明咯。咁但係點解你阿哥又咁放唔低咧？10幾20年前嘅嘢仲擺喺心入邊，會唔會太執着啊？咁樣做人好辛苦㗎。點都好啦，雖然阿哥今次唔批同心圓呢個計劃，但係你諗到喺婚宴嗰度當係回禮呢個宣傳計劃做得幾好啊！阿爸都幾中意啊，所以今次我一定要多謝你。啊，你份人都幾阿 Q 精神。喂，我唔會咁容易認輸㗎，我遲啲仲想搞一個全港大胃王食麵競賽，順便宣傳埋同心圓添。好啊，有得諗啊。你都覺得好啊？不如咁啊，你嚟幫我手啦。傳訊部個副經理啱啱退咗休，話掂我哋要請人。嗱，你份人又識飲又識食又識寫嘢，又有創意，轉數又高，最強嘅就係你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啊嘛！嗱，我請到你係我福分嚟㗎喎。除非我冇你一半咁口甜笑話咧。喂，唔係連男朋友都唔幫啊嘛？喂，你有冇諗清楚啊？你阿爸同你阿哥都唔中意我嘅，咁我去到你公司做啊，咪盞搞？佢哋唔了解你先唔中意你啫。嗱，你入咗嚟做之後，佢哋對你了解多咗，咁佢知道你嘅好處，話唔定即刻要你做我哋翁家嘅新抱都未定喎。嗱，你入嚟我公司做咧，福利好多㗎喎。嗱，又有房屋津貼啦，又有醫療保險啦，係嘛？最重要嘅就係你可以日對住我啊嘛。係咪啊？媽咪，你慢慢行，條路有啲暗斜。我行得走得冇事㗎啦。誒，架車喺邊啊？泊咗喺前面啫嘛。哦。喂，阿老張啊，小心啊！我係你講個同心圓，我細仔諗出嚟嘅，幾得意㗎。幾時有得賣啊？我都唔知喎，點樣？咁家我公司生產又冚唪唥交晒俾阿俊搞㗎啦。喂，第日先傾啦，我家接緊老婆出院啊，嚇，係咁啦。乜嘢同心麵啊？阿恒仔諗出嚟咯，佢話將啲麵餅整到個心形咁啊，或者逢一擺酒或者結婚酒咧，咁要回禮至好啦。家好多人問起上嚟咯喎嚇。喂，阿俊啊，喂咁多人問咧，咁有得諗啊，諗佢。大風啊，凍親媽咪，翻屋企先講。以俊啊，邱老爺咧，佢娶新抱嗰晚咧，好多人中意食嗰隻麵㗎，有咁多 uncle 中意買，咁你咪當幫下以恒咯。係啊，你難得嘅細佬的起心肝做嘢，你做大佬你真係要全力支持佢先得㗎。我知道大家都好錫以恒，但係做生意唔係感情用事嘅。不過喺嗰晚之後，我亦都揾人去做過市場調查，我發覺的而且確有好多人願意出高價去買同心麵，你要做送禮用嘅。所以就算冇錢賺，我都決定俾以恒做，因為我知道有一樣嘢一定會賺到嘅，就係佢嘅自信，同埋佢會越嚟越投入工作。阿俊喺度精打細算安排一切，都唔話俾老豆聽。啊，以恒翻嚟啦！阿爸，媽咪，翻嚟。以恒。對唔住啊，媽咪，今日我有嘢做啊，所以接唔到你出院。唉，有阿爸同阿哥接我，已經好大陣仗㗎啦。以恒啊，阿哥佢。啊，係啊，富貴妹訪問阿哥嗰篇報道已經出咗嚟㗎啦，寫得好好啊，話阿哥公私分明，任人唯才喎，你睇下。誒，爸爸睇。如果你阿哥對鞋咁易拆嘅，公司咪好多冗員。你都幾難服侍㗎喎，人哋講事就係話人哋擦鞋。如果佢講嘅係事實，咁我即係公私分明，就唔會俾呢一篇稿影響我對任何人嘅睇法啦。係，以俊。沖涼瞓覺。咁早就瞓啦？你仲有好多嘢未做喎。我打算喺2個星期之後開一條拉俾你生產同心麵，所有生產計劃由你一個人負責。你講真㗎？冇你咁中意講笑。不過同你講明先，以後有啲咩計劃咧，唔該你依足規矩去辦事嚇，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你話點啊，CEO？喂，馬律，喂，即刻煮啲同心麵出嚟，等佢兄弟食咗麵，兄弟同心，齊搲金。今次叫大家上嚟咧，其實係想傾下。我知啦，同心麵係咪被批准生產啊？咁我咪可以埋機做麵咯。阿爸，揾得到啊？
因為同心麵咧麵質唔同咗，拖薄嘅次數咧都會多咗，機器咧要需要適量嘅調校。咁樣做好麻煩㗎喎。係咯，雖然係麻煩咗，但為咗提升麵嘅品質咧，辛苦都係值得嘅。嗱，大滿貫咧就最清楚正宗萬昌盛做麵嘅技術，佢埋機做麵嘅。多謝指教，多謝指教。奶嘴妹都識做麵嘅咩？佢雖然係女仔，但佢咁細個咧就識做麵㗎啦。點樣令到啲麵又爽又滑，佢最清楚。不過而家我哋萬昌盛所做嘅麵唔夠爽唔夠滑咩嚇？部機唔使改，加個心形帽嚟焗麵餅就得㗎啦。喂，做嘢啦！早晨，亮哥，我係話過批准生產同心麵，冇話過批准你嗰個提升粉麵品質嘅方案，希望你唔好誤會。但係上次得入嚟傾。3門。上次你明明答應過我，如果我解決咗成本嘅問題，你又俾我提升粉麵嘅品質啊嘛？你點可以言而無信嘅咧？你成日話做人要公私分明，你都擺明針對我。我冇針對你，我嘅決定純粹係站喺生意角度去衡量。啲 sales 話啲同心麵可以賣到60-70蚊一斤，咁啲麵賣貴咗，咪可以慢工出細貨咯。咁啲客啊先覺得物有所值噶嘛。依家公司啲麵質真係好差咩？唔係好差，但係唔係最好。我一食落去啊，就知可以同最好嘅麵相差有幾遠。大豐收，有幾多個人好似你咁樣，未識打波就識打麵？我哋做過市場調查，好多人買同心麵係因為中意佢嗰心形圖案，有啲人甚至乎買翻屋企咧，唔係攞嚟食㗎，只係做一個擺設。所以我哋唔需要提高啲麵嘅品質，都一樣可以提高個價錢，我哋咪可以賺多啲咯。如果你咁做嘅話，你就揾啲客笨。顧客要求唔等於你嘅要求，你咁執着做咩啫？我講晒㗎啦，出翻去做嘢。雍生，其實你要知道邊個出糧俾你啊？唔係因為我阿爸，你會喺度做咁耐，仲做埋副經理。做人識得要有分寸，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如果唔係，我照炒啊！你有冇搞錯㗎？你有冇良心㗎？你知唔知啊？啲麵人係食落肚㗎，你咁樣要點啊？自己做啊！你同我講啊！你係萬昌盛做麵嘅精神啊！好正啊！哎呀，好發癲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幫手啦！你係咪癲咗啊？咁樣同阿翁生講嘢，喂，咁樣會累死我㗎！你死咗未啊？你咪生勾勾企喺度！喂，你又走去邊啊？又係你叫我翻去做嘢，依家咪死翻去做嘢啦！啊，你睇你咩態度啊？如果唔係你背景特殊，我一早炒咗你啦！咪啦，你唔使翻開工，你翻屋企好好反省下啦，人工照扣啊！扣未扣？你個賊仔啊！死人工已盡啦，做麵簡直係侮辱啲麵啊！一講起嚟啊，就見到你架車。哇！我用我隻腳踢你架車，我隻腳咪好痛，我真係唔會咁蠢啊！哇！我畫公仔真係好天分喎！你做乜嘢將我車搞成咁啊？你點解咁做啊？你邊隻眼睇都係我畫㗎？獅眼，呢隻西巴士已經拍低晒你嘅犯罪過程，翁生你慢慢睇。大滿貫你我半滿盈，今次雲飛魄散啊！你冇得唔認啊？何家滿，你20幾歲人㗎啦，仲做埋啲咁無聊嘅嘢，我唔知道表白點樣教你，不過我唔會炒你，我照樣俾 warning letter 你，你自己好好反省下。何家滿20幾歲人先轉行畫畫，太遲啦！你又真係無聊咗啲嘅，話晒佢係你老細嚟㗎嘛？玩下啫嘛，我點知佢咁小氣喎？你仲唔知驚喎？人哋衰起上嚟啊，告你刑事毀壞都仲得啊！本來道理企喺我哋呢邊嘅，而家俾你咁搞咧，道理企咗人哋嗰邊啦。以後講嘢啊，都唔可以理直氣壯大大聲啦。一日最衰到嘅隻蝦巴狗陳積文，如果佢真係咁忠心嘅話啊，就出嚟阻止我啦！你話係咪啊？總之你以後就唔好咁衝動，
唔係一間人哋揾到藉口踢我哋走啊！係咯，你表哥講得啱㗎，佢始終都係老闆，我哋鬥佢唔過㗎。係咧，點解翁以俊對你態度咁差嘅？仲好似同我表叔有關。我都係隨口問下嘅啫，如果唔方便講咧，唔緊要嘅。其實都唔係啲咩秘密啦，你哋遲早都會知嘅。其實我阿妹係大翁生，即係你表叔出邊嘅女人。咁即係表叔嘅二奶。所以我對就係翁生咧，多多少少都有啲抬唔起頭做人。但係寄人籬下，冇辦法啦。所以你哋咧，唔使話戥我唔抵㗎。哥，大每句講晒我知啦。你講得啱，翁以俊咧真會咁輕易讓步，又或者佢根本冇打算過讓步。唔通我哋萬家做面嘅精神真係咁無謂？我要做最好個面，亦都係太過執着。你點解咁諗啊？咁多年以嚟啊，啲街坊都對我哋嘅面好有好高嘅評價㗎。嗱，只要你肯堅持落去嘅話咧，大家將來一定會認同你㗎。成間莊除咗個黃紅之外，所有人啊都針對我哋姓萬嘅。佢哋唔明白你啫。嗱，你俾多少少時間等佢哋了解你嘅用心，咁佢哋就唔會再針對你啦。我覺得好對唔住阿爸，我應承過佢，一入到萬昌城咧就會省靚個招牌，但結果咧俾人擺上神台，咩都做唔到，真係孤掌難鳴。你話如果我入埋去做，咁又點啊？咩？以恒咧叫我去萬昌城幫佢手喎。你應承咗佢啊？未啊！我怕我咁樣做咧，表叔會覺得我哋萬家逐步入侵佢，反而會更加反感。有道理啊！但係以恒又覺得我入咗去幫手，表叔可能有更加多嘅機會了解同埋明白我哋，話唔定可以緩和兩家嘅關係。咁都有道理喎！官到以恒呢個衰仔都有心幫我哋嘅，唔似得阿表叔同佢哥咁衰。你做乜嘢話人哋衰仔啫？我不嬲都咁同你講㗎，佢幫你不幫親㗎。係啦係啦，可唔可以緩和到我哋兩家我就唔知，但係多個人多個照應咧，一定好過而家。我最緊要俾打對黃飛拍散。黃飛拍散。死仔包啊！翻工就遲成半粒鐘啊嘛，原來喺度偷懶。師傅，仲有一件啊！仲有？係啊，廠長叫我拎落嚟俾你嘅喎。其實我想問你，架車去邊㗎？架車去東莞㗎嘛，乜你唔知咩？東莞啊，我知。快走啲啊！好啊好啊。唔啷到你雲飛魄散，地震！喂！哇！唔，搞咩大佬？喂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幫我推啊！咩事啊？喂！喂！有冇人聽到啊？唉，個招積仔又匿埋喺邊度吞破啦？哎，衰仔啊！咩扮聖誕老人啊？你要走咗去邊啊？啊！東莞啊！你唔好話去東京，東莞搞咩啫？嚇！我仲揾緊車行阿爸咁都搞。滿啊滿！碗仔翅啊！碗仔翅啊！你講咩啊？你話要食碗仔翅啊嘛！我好辛苦整俾你食㗎。做咩啊？咁大部吸塵機，你做乜跟佢走啊？黐線㗎！喂，咩黐線啊？講埋喺度間屋，你又唔佔有我之前，你話過我一生一世我擋佢兩碗。講真㗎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亂咁講嘢啊！殺㗎！你做乜打你啊？打就打啦，冇還掂講埋喺度教我乜嘢都奉獻晒俾你，你唔走就得㗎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同我收聲啊！走啊！快啲啊！
哎呀，衰仔啊！你要痴心都揾個第個黐啊！你知佢唔打你，我都打醒你啊！喂，唔使咁驚啊，驚到硬晒太咁。揸得唔錯啊，爭啲瞓着添。咁就證明我手車都唔錯啊。 OK 啦，啊係啊，頭先嗰條友咧亂咁喺度噏嘢㗎咋，我見佢後邊真到佢前邊啊，我同佢真係冇嘢㗎喎。得啦，唔使咁緊張，我睇即係講大話啦。你係咪咁醒啊？哦，大滿貫，大滿貫，我識咗佢10幾20年啦，你係咩人我唔知咩？算你啦，黎柏希。喂，不過話時話，係咪人哋中意咗你，你係佢愛，所以搞到人哋咁啊？黐線㗎，你唔好亂咁講嘢添啊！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喎。我之前仲驚你嫁唔出，估唔到你吸引到男仔喎。你仲講啦？信唔信我喐你啊？我之前整蠱過佢，同有啲牙齒印，咁佢咪諗住整蠱翻我咯。係啊，呢件事唔該你唔好話俾人知啊。哼，咁啊老規矩啦，呢個秘密啊至少食3餐啊。好嘢，你同我計啊嘛。你買電單車好似得我一個知㗎咗，我幫你保守呢個秘密，起碼值幾多餐啊？喂，我新車落地喎，你第一個坐喎，咁點計啊？舅父講過啲咩啊？唔准你買電單車，唔准你揸電單車，嚇，12餐咧。啊你啊，你好嘢嚇，嚟坐，有乜嘢慢慢講啊。好啊。明白。見點啊？你冇食飯咩？咁犀利㗎？唉，算啦算啦算啦，你呢度快啲啦！結果點啊，醫生？唔使咁緊張嘅。根據報告，兩位嘅身體都好正常。真嘅？嗱，喺機能上面咧，當然唔及得啲年青人啦。但係兩位仲算後生，所以按或然率嚟講咧，應該仲有機會有 BB 嘅。醫生，咁點解我哋咁耐都仲未有嘅？哦，時間問題啫。按或然率嚟講，如果喺適當嘅時間行放密少少，機會咪大啲咯。醫生都話我哋冇問題，只要喺適當時候咧，密少少就得㗎啦。老婆，以後我哋一齊努力。之前啊，日頭我要看鋪，夜晚你要整麵，我哋兩個好似英皇傳奇嘅主角咁少見，咁梗係冇㗎咯。遲下唔會㗎啦，我而家翻廠有輪班㗎嘛，咁遲啲富貴妹入埋嚟做，咁我壓力就少啲，咁有小朋友嘅機會咧就高好多㗎啦。我仲諗住咧請幾日假，同你寶度蜜月。真㗎，老公？啲人話去旅行咧，個人輕鬆啲咧，做人成功嘅機會咧高好多㗎。好啊！早晨，細友生。早晨。啊，係啊，張麗華，你要認住佢呢位萬小姐，由今日開始咧，佢就係我哋市場傳訊部嘅副經理。其實上次咧，你哋嚟人事部登記嘅時候咧，已經介紹過㗎啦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叫我 Peace 啊，好啊。啊，係啊，細歐生啊。張麗華，你以後叫翻個 Gary 啦，傳訊部個個都係咁叫我。哦，好啊。陣間有幾個客咧嚟開會，你知㗎啦，嗬。咁到時佢到咗咧，我再通知你行落嚟接佢哋啊。我哋打下 Peace 嗰個直線電話得㗎啦。你今日第一日翻工咧，俾少少嘢你做下。OK。點解呢下係咩人嚟㗎？咁咪同你講過咯。今日要同幾個客介紹同心麵，嗰幾個客咧係啲零售商嚟嘅。你見到佢之後咧，帶上嚟會議室得㗎啦。咁陣間大表哥會唔會喺度啊？喺度啊，做咩事？你同咗佢講我過嚟做咩啊？陣間上到咪知咯。你又話一早講俾佢知嘅。你認為阿哥佢會應承咩？佢咁固執啊，要佢批10年8載都未批啦。
如果要改善我哋兩家人嘅關係咧，一定要勇敢踏前第一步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條路好難行。好似有啲夾硬嚟喎。你信我啦，一定冇事嘅。嗯。咩事啊，翁生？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凡係粉紅色嘅嘢，你同我抌咗佢啊嘛！唔好意思啊，翁生，我今朝啱啱翻嚟，所以未執咋。即刻通知保安，唔好俾一個姓趙嘅女人喺我哋萬昌城嘅範圍出現。知道啦，翁生。啊，仲有，早晨啊！早晨啊，大翁生。阿爸，你今朝咁早嘅？梗係為咗細路啦。啱啦，喂，阿恒啊，今日第一次 call meeting 啊，做老豆咪支持佢咯，你做大佬梗係支持佢啦，放手俾佢做啊！我唔放手，就唔會俾佢負責晒成個計劃啦。啊！哇，邊個送嚟咁咁香甜嘅？咪朱古力嚟㗎？哇！死老鼠嚟！哇！臭到咁啊！喂，係咪有人恐嚇你先？有個無謂人做埋啲無謂嘢啫，我識處理㗎啦，阿爸。你仲企喺度做咩啊？通知保安啦！係啦，翁生。啊，仲有，記得叫人嚟清潔消毒呢度。我而家即刻去。阿爸，夠鐘開會。你話個無聊人係咪女人嚟先？唉，總之呢個女人變態嘅。咁啊，梗係小心冇啊，拜拜。Jennifer，啲客係咪到齊啦？哦，係啊，佢哋已經喺裏邊啦。唔該晒，唔使。各位早晨，我係市場傳訊部嘅副經理 Pizza， 大家都係嚟同心面嘅介紹會㗎嗬。係啊。咁麻煩跟我嚟呢邊。入嚟。啲客到齊晒㗎啦，係咪請佢哋入嚟？莫言。係我請阿 Peace 嚟傳訊部幫我手。歡迎咁多位出席我同心面嘅介紹會。呢位係我哋集團主席翁成斌先生，呢位係我哋行政總裁翁以俊先生，我諗大家都識㗎啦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歡迎。你好。隨便坐。歡迎。月尊，點解會上嚟啊？你掛住你啊，特登上嚟見你㗎。哇！呢個就係你新出嘅同心麵啊，好浪漫啊！你係咪諗住咧等我結婚嘅時候派俾賓客？我同你講，我哋分咗手㗎啦。我哋唔可以分手㗎。知唔知莊小姐點死啊？因為你唔理我啊，你要同我分手，所以我冇心機照顧佢，咁佢就餓死咗啦。如果你真係同我分手，唔理我嘅話，我就會好似莊小姐咁㗎。我哋唔可以分手㗎。我哋唔可以分手。講啊！跟我哋出去先講。講啊！就喺度開會。係，隨便坐。開我啊！放開我！真係會關我事啊！放開我啊！我要當住大家面講清楚啊！你做咩跟住嚟？我都唔想㗎。喂，小姐，你唔好走啊！你要留低啊，幫我哋評下你啊！究竟我哋兩個邊個唔啱啊？不如唔好，不如你俾我走啊！我哋兩個人之間事唔關人事啊！你嘅心虛啊！我係 top model 嚟㗎，為咗同佢喺埋一齊咧，我就連去法國行 show 嘅機會我都可以放棄啊！我為咗補償俾你，我同你歐洲玩咗2個禮拜，我哋玩得好開心啊！咁荷里活咧，有個荷里活嘅片商啊，諗住揾我嗰邊發展嘅，我就係為咗同佢過生日咋，我乜都可以放棄㗎。之後我咪買咗條鑽石頸鏈俾你咯。咁我爹哋媽咪咧，佢哋向加拿大嗰邊住啊，我點都唔肯過去同佢哋一齊啊，就為咗留喺香港陪佢啊！唔通我咁樣嘅女朋友，仲有嘢唔好咩？好，但係如果你放開我慢慢講仲好啊！你而家喺香港住嗰層樓啊，我俾咗5成首期嘅咯。哎呀，Eugene啊，你做咩講都唔明啫？我唔係愛你啲錢啊，我係中意你個人啊！就係因為咁，我咪要同你分手咯。好多嘢可以回報俾你，但係感情呢樣嘢，我暫時真係回報唔到啊！我唔知點樣解釋先令你明白，我真係投入唔到。我希望你冷靜啲去接受呢個現實。咩事啊，翁生？冇事，同我送呢位小姐出去。唔該啊，小姐。唔該。點解兩個一齊可以計得咁清楚？
真係唔明你點解好眉好貌，竟然咁陰濕嗰日上嚟韓國。喂你，喂，大表哥，喂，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但係大表哥對我好似有啲誤會。係咪誤會？我而家冇時間同你拗，你做咩走出嚟啊？啲客喺晒入邊，你唔使主持會議啊？咁我唔放心出嚟睇下啫。啲搞事搞非嘅人就無謂入去啦。嚇？唔好意思，因為有啲私人問題阻咗大家咁寶貴嘅時間，而家可以正式開會。兩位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哋打算點樣去 promote 呢隻同心麵咧？其實可以做多啲宣傳咁啦嚇。咁想問下點樣做宣傳咧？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同大家講下點解我哋會有同心麵呢一個構思。大家曾經參加過一啲嘅喜宴，通常主人家咧會擺一啲回禮喺台頭上面。咁啲回禮不外乎都係朱古力啊、扯公仔啊咁。但我最慘痛嘅經驗咧，就係收到一個有兩個嘜頭嘅 T 恤。咁我點着出街咧？咁真係嚇死人啦！但係同心麵就唔同啦。你睇佢外形咧，非常之趣致，亦都可以擺喺度留念，又可以煮嚟食。我相信好多擺喜宴嘅主人家，佢哋一定會好中意。而佢哋就係我哋最大嘅市場。估唔到個 Nancy 會咁嘅喎！我喺醫院嗰陣時候，佢都買燕窩嚟探我嘅。點解冇聽你提過嘅？佢叫我唔好講㗎。哎呀，而家諗翻起，真係仲有啲驚驚地啊！佢咁睇唔開啊，仔啊，又唔知佢會做啲乜嘢㗎，你都要小心啲啊！媽咪，你放心啦，我今日同佢講清楚，佢應該明白。咪一日都佢行咯，你無啦啦咁個富貴妹入嚟公司做嘢喎，搞到你阿哥呢嚇，佢聲譽啊同名譽都冚唪唥受損失。係咯，富貴妹好聰明㗎，冇理由今次咁烏龍㗎喎。佢聰明，如果唔係都唔會喺嗰個時候帶 Nancy 嚟揾我啦。佢呢啲咁嘅小動作，我一眼睇穿。富貴妹都話咗唔會咯，點解你係都唔信人嘅啫？阿恆你係叻仔，但你人情世故咧，你點都唔及阿哥㗎啦。點解你一個二個都咁講啫？莫講話富貴妹，連我都唔知嗰個 Nancy 係邊個，佢點會特登咁做？你哋唔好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啦！你而家淨係識得幫外人講説話，阿爸，你唔使講啊，總之即刻拚咗佢哋兩個走，費事佢日日提心吊膽為咗個風度運滿。阿爸，你覺唔覺得你自己好野蠻啊？我野蠻啊嘛！你係咪唔聽我説話先？你根本又唔講道理，又唔聽人哋解釋。媽咪啊，成個屋企除咗我之外，你應該係最清楚富貴妹係一個咩人。你講句公道説話啦。以後你冷靜啲啦，我哋一家人嚟㗎，可唔可以唔好再為萬家嘅人搞到我哋家族污衊啫？啊，你阿媽講得啱啦。信我啦，全世界都睇到嗰個 Nancy 係變態嘅。阿哥了解咗件事之後，就知道唔關你事。佢真係覺得唔關我事啊，定係你過分樂觀，覺得佢冇嘢咋？真相咧，遲早會水落石出嘅。你就係咁嘅，次次都係先斬後奏，咁樣唔 work 之餘咧，仲會搞到件事越嚟越禍㗎。係咧，其實最重要都係我哋兩個之間有信心。你唔好再自己呃自己啦！你同我都好清楚你阿爸同你阿哥點睇我㗎。冇錯，佢哋係誤會咗你。唔通由得佢哋誤會落去咩？富貴妹，你當日應承嚟萬昌城嘅時候，都預咗有好多困難。我哋講過一齊共度難關，互相扶持。你咁快就放棄？我係唔想你難做啊！我第一日翻工已經發生啲咁嘅事啦，我再做落去，咪盞大家嘅誤會越嚟越深。既然一時間都唔可以改變佢哋對我嘅睇法，我睇暫時都唔好勉強。你翻工先，等我走先。等埋哥。你做乜嘢啊？唔使翻工咩？咁你唔翻工咯，我咪陪你一齊唔翻咯。其實我想帶你去一個地方。去邊啊？點解你咪知？唔該，我想排期註冊。阿先生，麻煩等等。唔係嘅，唔好意思，唔好玩啦，你好冇？咩玩啊？我好認真㗎。認真，我哋兩家人都係好認真咁憎對方啊。呢啲係我哋兩個人之間嘅事，點解你做人唔可以灑脱啲啫？但係我哋都唔可以任性，唔理屋企人嘅感受。2分鐘，
如果2分鐘呢一隊人唔起身嘅話，我哋即刻走。你睇唔睇到啊？天意啊！你行啦。唔該，我要最快嘅日子結婚。唔係㗎，唔好意思，我哋未決定清楚。走啦，好唔好？走啦。走去邊啊？唔好揀嚟得唔得啊？你真係咁唔想嫁俾我？唔係啊，我覺得你有啲衝動。富貴妹，結婚係我哋2個人之間嘅事，我淨係想你開心。如果我哋嘅感情係俾公司嘅人影響到嘅，我哋2個一齊唔好返工。如果我哋嘅感情係俾屋企人影響到，我哋可以搬出嚟住。我唔想我哋嘅感情俾其他人影響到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喺歐洲嗰陣時講過嘅理想？就係咩都要一齊做，夫妻拍住上。我哋可以喺出面開一間鋪頭賣沙煲罌罉。我哋屋企人已經爭咗30年，如果我哋仲有咁多顧慮嘅，係咪要等多30年我哋先可以結婚生仔啊？我唔想再等，我好認真。你嫁俾我。兩位，根據手續咧，結婚通知書需要喺婚姻註冊處咧展示最少15日啊，期間冇人反對，你哋先至可以結婚。最快都要24號，但係25號有個位，你哋要唔要？要。身份證。阿哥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關於富貴妹嘅就唔好講啦，唔想聽。我已經同富貴妹去咗婚姻註冊處排期結婚。咩話？我話我會同富貴妹結婚，富貴妹仍然會留喺公司做嘢。如果你係反對嘅話，我會同佢一齊離開公司。你唔好咁天真啦，你根本冇可能。我同阿爸唔會俾佢介入我哋翁家嘅。咁我會離開屋企。如果你覺得我哋留喺香港篤眼篤鼻嘅話，我會同佢一齊去外國生活。你以為咁做我哋會讓步咩？我唔係想你讓步，亦都唔係想你同意。我只不過入嚟係想通知你一聲嘅啫。我哋今次嘅宣傳重點咧就係同心麵，嚟緊禮拜6日我哋會搞試食會，我已經 contact 咗幾間超市㗎啦，呢度咧係佢哋嘅聯絡方法，麻煩 follow。OK，好啊，冇問題。冇問題。好，收到。咁你啊？點啊？順唔順利？順利。你咧同咗阿哥講未啊？講咗㗎。咁點啊？例牌反應咯，有冇進一步激烈行動咧？仲未知。我真係希望佢哋知道我哋係真心，會慢慢接手我哋。睇嚟我今晚同唔到你食飯。阿哥約你出去傾，使唔使陪你？佢約得我出去傾，可能就係想藉住今次嘅機會，好好同我溝通一下。我自己去。嗯。咖啡啊，唔該。唔好嘥時間啦！你要10% 定20%？我唔明你講緊咩喎？我係指萬昌盛嘅股份啊！你簽埋以行道，無非都係想咁啫。點解你每一次同我都要講錢？上次又係咁，今次又係咁。究竟我要做啲乜嘢，或者我點講你先會明白我對人係真心㗎？OK， 就算我信咁又點啊？問題係我阿爸唔會俾你哋食埋教育我哋翁家。原來你同表叔一樣都係咁執着，放唔低以前嘅嘢。放唔放低係我哋嘅事，依家你一定要放低以後。我諗我暫時都同你溝通唔到，唔好意思，我走先。坐低，今日唔講清楚唔好走。放開手啊，唔該你。狐狸精，原來就係你。好彩係皮外傷咋，冇影響到內臟。舅父一收到你電話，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啊！你而家連咗6針都唔少嘢啊！其實醫生都話出得院㗎啦，不過佢話觀察多日安全啲啫。如果唔係個衰仔翁以俊沙沙滾啊，個癲波點會捅你一刀啊？佢去咗邊啊？唔敢見我哋啊？係佢落口供啊！入嚟啊！你仲唔夠膽嚟？如果唔係你啊，我細妹啊點會俾人捅一刀啊？我哋靜啲啦！
咗我女冇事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點賠翻個女俾我啊？今次呢一件事係因為我而起嘅，為咗表示我嘅歉意，除咗所有醫療費之外，我願意賠償多30萬俾富貴妹。我唔要你啲錢啊！你話有錢大晒，你話有禮費？有錢唔係大晒，不過我人好均真嘅，係我錯我就要負全責。我覺得賠償係一個最適合嘅做法。唔係所有嘢都要用錢解決，你到而家都唔明。嗰啲錢我聽日就會入落你戶口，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，你知夠啦哥，你慢慢休息下。你咪走啊！你咪走啊！算啦，表示歉意啊！你要表達出嚟噶嘛，分明係假惺惺。表白，我當我哥向你哋講對唔住。要講對唔住嗰個應該係你大佬同你伯爺，未輪到你。表白，我知道因為今次件事，你會更加憎我哋，但係反而咁，我先知道我唔可以冇咗富貴妹。頭先我趕嚟醫院嗰陣，我同自己講，如果你有咩事嘅話，我會好後悔。後悔之前冇多啲陪你，後悔之前冇好咁錫你，後悔之前冇即刻同你結婚。我唔想我下一分鐘後悔，我想我永遠都喺你身邊。表白，我正式向你提出，我要同富貴妹結婚。嚇？咁佢有冇岌頭應承你啊？舅父啊，你睇下笑成咁，邊度會唔應承喎？其實咧，我都唔贊成你兩個一齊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真心嘅，我冇説話好講。嗱，老豆，睇你頭啊！啊，好啦好啦，如果你老豆啊肯親自嚟向我提親啊，咁我唔應承你哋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呢世都唔使諗噶啦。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耐性，不信命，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話當年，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理想。